改運最好嘅辦法係咩啊？攞把刀，有生命線，係咪長啲就長命啲？尾指越短，攝線咧唔係每個人都有㗎。點睇啊？點睇？我呢個咩意思？就漏財留得緊要啦。有改啊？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支持啊！我嘅課程咧，中華智慧大講堂咧已經開放啦。進入咗九支離火運咧，如果你想快一步咧，學習玄學啊，同埋一啲叫做道法術器嘅知識啊，了解自己，幫助自己身邊牽掛嘅人咧，咁就可以加翻我哋嘅 WhatsApp 報名上堂，福星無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堯啊，師兄啊，我呢字咧我。試下講下廣東話好唔好？非常之好啊！你叫我講啦。OK， 冇問題啊。今日我哋嘅主題係講咩啊？我哋發現最近好多人都去睇呢個手條。係。你開始會點講呢個手？我哋睇掌嘅話咧，分咗先天掌同後天掌嘅。35歲之前咧睇左手啦，左手係啊。35歲之後咧睇右手，因為有啲人咧認為男左女右，亦都冇錯，因為左咧係睇阿爸，右咧睇阿媽，但係唔代表你自己。咁呢個係真正嘅睇掌嘅方法。手上咧可以睇到我哋嘅性格啦、才華啦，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財運啦、姻緣啦、事業啦、健康啦。嗱，咁你想我講咩先？我當然比較關注姻緣啦，係咪先？係錢啦。OK， 咁咧睇錢咧其實有好多種嘅。我哋話最簡單啦，嗱，我哋而家有好多燈啦，你只要舉高隻手，你睇下個手指罅。如果你穿晒窿咁樣嘅咧，咁你就漏財留得緊要啦。好似我有少少嘅，因為咧我自己咧係冇乜計劃性嘅，同埋我自己咧使錢咧都比較爽啲嘅。咁呢啲叫做手指罅漏財啦，係嘛？仲有咧，我同你玩一個少少嘅遊戲啦，或者同觀眾一齊玩啦，好唔好啊？揸住個拳頭先，揸住個拳頭，係啦。心無雜念，跟住緊握我哋拳頭，就好似我哋嚟到呢個人世間咧，要奮鬥咁樣嘅。咁要我哋數1、2、3，慢慢將你手打開。好啦，咁我打開個手掌嘅時候咧，我哋發現有兩種人嘅喎。容易使錢嘅人咧就咁樣嘅，比較我就係。係啊，比較大方啦，比較容易漏財啦，俾其他人咯。冇錯啦，咁啊即係請食飯啦，係咪先？同大家一齊。玩就冇乜買嘢啦，冇錯啦，冇乜計劃性啦，中意買嘢啊。嗱，如果係咁樣打開咧，叫做相對嚟講比較精打細算一啲啊，慳錢啲。係啦，比較有計劃性一啲。因為咧佢嗱謹慎啊嘛，謹慎型嘅手掌咧就係咁樣打開嘅。一陣間咧，我哋睇下我哋啲觀眾咧有幾多係咁樣攤大個手板，係咁樣攤大個手板嘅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從我哋評論留言。俾我哋，你話我係破財嘅就係咁樣嘅，我係精打細算嘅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咧仲有咧就係睇我哋手掌嘅顏色啦。顏色好重要㗎。嗱，我同你對比嘅顏色都唔一樣㗎。咩顏色？你又靚啲嘅喎。哦，粉紅色嘅咧，咁其實個掌嘅顏色嚟講咧，嚟嘅財咧就會相對嚟講比較大啲。同埋咧貴人幫助又比較多一啲。好似我咧比較紅啲嘅，嗱紅啲㗎嘛。咩問題？紅掌咧相對嚟講就會辛苦一啲啦，係好似睇我啦，每日都奔波勞碌，把聲都沙啞啦。我哋要辛苦去得財啦。熬夜、捱夜、搏嘢。係啦，冇做嘢唔係搏嘢，做嘢。OK， 咁我哋嗱最簡單就講咗呢個顏色咧越淺咧就越好嘅，顏色越深咧就越辛苦咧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掌顏色啦。你話想財運，但係睇財運咧好重要，仲要睇幾樣嘢嘅，就係睇我哋嘅手掌上面嘅紋路啦。紋路係啊，我哋話人無偏財不富，馬無夜草不肥，係咪？
咪先？咁咧偏財喺邊度咧？喺我哋嘅無名指同埋個尾指下邊好多樹紋嘅話咧，就代表咗你個偏財非常之好，適合咗投資啊、投機啊，或者賺啲眾人之財。一世裏邊咧，亦都有啲意外之財去加持住你嘅。咁但係你話，我知道我有咁嘅偏財，但係我有冇咁嘅機會把握到咧？要配合一樣嘢，叫做第六靈感。因為你投機投資啊都有第六靈感喎。咁啊第六靈感嘅線咧喺邊度咧？就喺我哋嘅食指下邊有個交叉。我睇下你有冇先，你好明顯啦，好明確，你有噶嘛？係啊。跟住我咧，我仲唔同添，我唔單止係個叉啦，我仲要係一個井字紋咯。如果係井字紋就等於係兩個 X 啦，咁就代表咗我嘅第六靈感啦。尤其我哋從事呢啲需要感應啊，或者睇風水啊，係啊，算命啊，係啊，需要啲靈感嘅行業啦，有呢一個咧係特別重要嘅，亦都代表咗如果無論男人女人擁有佢咧，你要更加相信自己嘅一啲直覺啦。咁啦，我哋話唔係人人都有偏財嘛，我哋好多嘅朋友見我哋呢度有冇紋喎，呢度有冇紋喎，咁仲有一條線咧好重要嘅，就喺我哋嘅無名指下邊斜斜地向上行嘅咧，斜地呢條咧就叫做正財線啦。越明顯嘅話咧，就代表咗咧你要做嘢咧就係真係要一板一眼啦，從事啲咧係可以打工。冇錯，知道每個月攞幾多嘅一啲職業啦，咁樣我哋可以揾到我哋嘅叫做正財啦。我好似都有。你係好似都有，但嗱呢條咪係咯，但係唔係好明確嘅一條。你偏財係重過你嘅正財講，正財偏財都有嘅。咁我哋成日講我哋兩個咧，其實都可以喎。係啊，都可以嘅，但係我唔知觀眾係咪覺得有啲無聊。以後有機會咧，我哋請啲觀眾上嚟，即係睇下大家嘅一啲手掌啦。而家我仲想知道我嘅事業線，你唔係成日睇嘅咩？點睇啊？你個眼神已經咁啊！事業線係咪好重要先？好重要。對男人重要啲定係女人重要啲先？我覺得都幾重要。都重要，都重要。我哋有時係見到阿黃晶導演嘅一啲係啦，精女郎啦，亦都係因為個事業線啦，真得好好啊。係啊，咁啊佢又會有啲佢嘅好好發揮啦。咁啊呢個講笑啦，但係當然啦，事業線咧唔係每個人都有㗎，我就冇啦，真係。真正嘅事業線咧，其實係我哋中指下邊呢度啦，一條向上衝破咗我哋中間呢條線咧叫頭腦線啦，衝破咗我哋上面呢條線啦叫做感情線啦。咁啊代表咗咧，你可以喺某一個行業裏邊深耕細作，亦都告知咗你個人咧唔好五時返六時變，喺一個行業裏邊就真係紮根專家。係啦，做好佢，做成專家，做成飛升國際嘅一個專家，咁樣就會比較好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會向我哋嘅尾指或者向住我哋嘅無名指嗰邊行嘅。呢一個咧就係亦都係代表咗我哋偏一啲嘅行業，譬如話藝術啦、音樂啦、哲學啦，一啲靠近思想上啊、精神上啊、靈感上嘅一啲事業咧，就會比較有發揮啦。傳聞咧，莫扎特咧嗰個手掌咧，亦都係一條非常之明確嘅，係向住尾指行嘅一條事業線。咁咧佢就係幾歲開始啦，就已經係喺呢個藝術領域咧有比較大嘅發揮啦。我呢個咩意思咧？你唔同嘅，你就向住食指啦。呢個咧就係你喺事業方面咧會有比較多嘅貴人嘅去幫助，從事文化方面啊、文職方面嘅嘢咧會比較好一啲。文化係啦，咁啊同埋咧就係好多嘅事業上面咧唔可以自己獨當一面，而係依賴啲咧行業裏邊啊比較有知名度嘅人啊，或者年紀比你大嘅人咧帶你去呢個行業度去發展咧，呢個叫做有貴人資助嘅事業線，所以比較好嘅。明白。就我有貴人揾一個70歲嘅姐姐幫你或者幫一下，或者男人都得嘅，因為古代咧就係覺得男人咧都可以有龍陽之好嘅。好，下一 part 我就講下婚姻啦，姻緣啦，姻緣啦。咁咧我點睇姻緣？點睇你嘅姻緣係咪？咁啊，你可以講下我嘅，冇問題。係嘅，龍陽係冇問題嘅，係啊，即係
公平噶嘛呢個世界。好，男人可以愛女人，男人亦都愛男人，係咪先？都正常嘅。 Love and peace。love and peace 啊。咁咧，我哋首先講下咧，我哋一般嚟講咧有3條線啊嘛。生命線我哋一陣最後講啦。咁咧中間呢條就頭腦線，最上面呢一條咧叫做感情線啦。感情線咧，如果係一直生到我哋食指呢度咧，就叫做感情比較豐富啦，比較多情啦，同埋咧嗰個人能夠經歷嘅感情咧，亦都係比較刻骨銘心一啲嘅。咁好似我呢個啦就唔一樣咯噃，我呢一個咧就係比較短一啲嘅。咩叫短咧？到咗中指呢度就叫短啦。短嘅人咧代表咧相對嚟講專一啲嘅，即係唔會話同時愛好多個。可能你有5個女朋友，但係你知道你最愛嗰個係邊個？你會有專一嘅，嗰4個係逢場作興，你係知嘅。明白。仲有好多咧，我哋有啲人咧見到自己嘅手掌度咧好多嘅分叉啊，即係好多嘅紋路喺呢度啊，代表咗個感情係豐富嘅。但係亦都代表咗個感情咧，除咗豐富之外咧，亦都會有好多嘅阻滯。即係愛一個上一課會變咗嚇。明白。你遇到邊個俾你好深刻嘅課程？我通常都係俾人哋上，我自己冇啦。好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仲有一種咧就係有啲人咧個感情裏邊成日都患得患失啊，或者成日都覺得係遇唔到真愛啊，同埋真係拍拖經歷好多段都唔好嘅人咧，其實好易睇啫，就係呢個感情線嘅紋路咧斷斷續續。咁呢一個咧就代表咗佢感情上面斷斷續續非常之多段，或者係喺同一段感情裏邊咧，成日分手啊，又喺埋一齊，分手又喺埋一齊。呢啲咁嘅感情線咧就係最辛苦嘅。但係呢個問題有得改啊？轉變你自己嘅內心啦，我哋成日都講咧，境亦隨心轉嘅啫。你要知道，之所以造成你嘅感情唔好，其實取決於你自己嘅性格。如果你自己能夠將自己一啲性格嘅毛病咧，你將你自己一啲習氣咧，同埋將你自己一啲要求咧攞走佢，其實你個感情會好好多嘅。好多人點解一直冇婚姻啫？唔係因為佢遇唔到，而係佢嘅期待同佢嘅現實有差別啊嘛。其實人生最重要係同埋你自己目前嘅情況進行一個和解，咁樣其實你嘅人生嘅道路先可以嘅。所以我話睇掌紋睇長相，核心係睇你嘅性格同埋才華，從中意識到自己有乜嘢唔好，然之後改變自己，自己先係最強嘅能量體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咧，我手掌好特別嘅喎，係一條線連埋嘅，我哋叫做斷掌㗎。斷掌就係我哋感情線啦，同埋呢條頭腦線啦連埋一齊嘅。男兒斷掌千萬兩，女兒斷掌過房養。即係話，如果一個男人係一個斷掌嘅話咧，證明佢喺呢個人生咧，尤其係中年之後啦，有權力啦，有事業啦，有一定嘅能力啦，好發達，係啦，容易發達嘅一個獎嚟嘅。咁但係女仔咧，因為以前咧，女人咧就係喺屋企相夫教子啦，女人無才便是德啦，咁就女人咧有呢條線咧喺古代係唔好嘅，代表咗姻緣唔好啦，好多嘢要靠自己啦。咁但係而家放喺現代咧，因為男女開始平等啊嘛，男女都要可以爭鬥佢嘅事業啊嘛，可能姻緣會弱啲，但係咧佢自己嗰個事業運咧係會唔錯嘅。女強人女強人係啦，可以揾一個比你細嘅弟弟啊，因為而家好多弟弟都成日講咁啊，阿姨我唔想努力啦，咁你咪收留佢咯，係啊。OK， 但係師兄啊，我有一個諗法，係，如果我唔係斷掌，我自己拿一條線，OK，有冇用啊？咁咧，如果咁樣就能夠改到運嘅話咧，我覺得都唔需要你啦。係啊，唔需要我哋啦，係咪先？你買把刀，原來改運最好嘅辦法係咩啊？攞把刀，係嘛？即係咁樣講嘅，你有意而為之係唔啱嘅。但係咧，你個掌紋咧，如果係冇意識嘅，唔小心撲親啊，又或者係唔小心有意外啊，令到呢條掌紋變化咧，呢個就係上天俾你嘅變化。外力。冇錯，外邊嘅力量而唔係我主觀去咁樣去做嘅。咁當然我記得日本仔有個叫做豐臣秀吉啊，以前都係咁樣。
曾經嗰條線都係唔係咁好嘅，佢後尾要斷掌咧，係因為打仗唔小心捉住人哋把劍嘅時候咧，令到呢度斷咗之後，豐臣秀吉啊係好出名噶嘛，喺日本個古代，咁佢形成咗一個日本嘅講法，就係話一個人喺後天通過後面嘅力量，即係外力，令到佢改變咗呢個掌紋咧，亦都可以改變到你嘅命運。但係一定唔係你自己。以後有人去同你玩劍嘅時候，你記得特登捉住佢啦。OK，咁我哋繼續講下健康，好唔好？係啊，咁我睇你嘅健康應該呢排有啲好事發生。係啦，嗱睇佢個掌咧，嗱尤其男人咧個掌咧有少少青青地咧喺中間咧。點睇？事實上咧就係個腎咧有少少虛嘅，係啊，冇估到啊！唔係估到你，事實上就係咁樣嘅徵象啊！唔信你問問中醫啦，係啦，呢個中間咧就代表咗你個腎水會弱啲嘅。如果呢一度手板呢一度咧，呢度青一青啦，我呢度少青啊，代表咧腸胃唔好。你知道我成日都去廁所噶嘛，係咪先？另外咧，亦都要睇翻個掌嘅顏色嘅，手掌嘅顏色咧越青啊、越黃啊、越灰啊，亦都代表我哋目前嘅健康狀態唔係咁好嘅。呢啲咧其實睇中醫係容易睇嘅。咁咧其實你話睇健康、睇壽命嘅話，最重要都係呢一條生命線。生命線係啦，生命線咧越長越深，咁啊代表咗乜嘢咧？代表咗你喺一啲叫做疾病困難面前，個生命力比較頑強，遇到問題咧都比較容易解決。係咪長啲就長命啲？按照正常嚟講係，但係佢仲要配合夠深先得嘅。如果你係又深又粗，跟住但係短嘅，都唔代表咗你嘅生命力弱，亦都係生命力強。不過咧就可能嗰個壽命咧行到去晚年嘅時候咧，就冇呢啲又長又直又深嘅咁好啦。咁啊又淺又斷斷續續嘅話咧，就證明你個人生多意外啦，多毛病啦。倘若好似我咁啦，嗱我真係斷㗎，但係斷咗中間有條線連住咧，啱好有條線連住呢個斷咗㗎，好似我以前細個冇㗎，後尾先有翻連翻，即係證明咗咧，可能我呢一生會遇到一啲意外，但係呢個意外咧，我係大難不死，必有後福，冇事。加埋呢個先，我同你買咗啲保險。OK，係寫我嘅名，冇事嘅。OK， 師兄啊，我有個問題，我哋睇呢個手上睇唔睇呢個形狀？形狀梗係都要睇嘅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話長方形比較受氣嘅掌咧，係啦，我哋叫慢慢咁樣向上行嘅咧，其實咧都係出生喺一啲比較好嘅家庭嘅。我哋話公子啊，或者係一啲公主啊，就係比較好啲嘅。有啲人嘅手掌咧就比較方形一啲嘅，方形一啲嘅掌咧其實叫做體力掌啊，或者係勞動力嘅掌啊。圓形掌咧就其實叫做係我同你都差唔多嘅。好圓。係啦，圓形掌嚟講嘅話咧，個人咧就藝術性會強啲啦，同埋個人咧亦都會變通性會強啲，會圓滑啲，係啦，有啲手段嘅。咁啊，最唔好嘅掌咧，其實就成個尖形嘅，尖形嘅，係啊，成三角形。係啊，成個尖得好緊要嘅，尖得好緊要。係啊，呢啲人咧就會脾氣會差啲啦，係啊，身體嘅毛病會多啲啦，同埋個人嘅心胸會狹窄啲啦。咁我哋一般見到啲咁嘅尖形嘅掌，你見到咯。遠離螳螂拳啊嘛，要遠離佢哋係啦。咁我一般就將人分為呢四種啦。咁我哋前3種我覺得都 OK 嘅，尖形掌咧就要注意下啦。明白。我最後都再教大家一招啦。好。一個人嘅尾指啊，尾指越短嘅人，代表咗越容易相信別人，越容易落入佢命運裏邊嘅圈套，越容易俾人越容易有惻隱之心。無名指嘅第一節呢條線咧，作為我哋嘅標準嚟參考，大概啦，因為每個人都唔同。咁如果係好似我長於呢一條線嘅話咧，佢代表咗我對好多事情，我會先去有咗懷疑，通過我自己嘅思考同埋一啲審慎，
甄別咗之後，我再去相信呢件事。咁啊，我咧其實咧35歲之前咧都係短啲嘅，35歲之後咧係長啲嘅，就代表咗咧滄海桑田。經歷咗咁多事情之後啦，終於話俾我知呢個人世間係好險惡嘅，所以大家咧亦都要嗱，如果你真係短過呢條線嘅話咧，任何事情提醒下自己，呢件事係咪值得我信咧？呢件事係咪我要去再重新審訊下咧？去問多啲人攞下大家嘅意見，再去做決定咧。任何事情係咪要停一停、諗一諗再做咧？多諗諗。係啦，好感謝師兄嘅分享，也感謝大家聽我講廣東話。係啦，如果有人咧想繼續同我哋學習，可以聯絡呢個 WhatsApp 嘅 number， 係啊，加我哋 WhatsApp 嘅就可以師兄係啦，助理師兄咧同你去解釋下你哋有啲乜嘢方向想學習啊。因為我哋呢個課堂咧，首先係一個修心、修道、修行嘅課堂嚟嘅。但係咧，人生咧總有問題需要我哋解決嘅。我哋喺修心、修行、修道之餘咧，教大家一啲術法，冇錯，一啲玄學，解決咗你人生道路嘅問題之後咧，好好跟住我哋去修道，養好我哋嘅心，令到我哋嘅自己屋企人嗱，乃至我哋所有牽掛嘅人都可以過得更加好，生活得更好。好，感謝師兄嘅分享，我哋時間差唔多啦。好，福生無量天尊。